大家好，回心大師翻到嚟20自動通關煉獄沙朗呢關嘅紫海咧，我就喺度刷緊隻超新星俾我隻綾羅嘅。等我打煉獄奧洛拉嘅時候，呢個勝率去高少少。呢關咧就完全唔需要用逆靈嘅耶尼啦，或者利拉姆啦。如果你同我一樣啦，係行緊利拉姆呢條線咧，就感覺上會勝率高少少啦，都唔使睇彩數嘅。沙朗咧係唔食 debuff 啦，所以逆靈都唔使上啦。利利啦就一速啦，上一隻千兆啦，搏下可以增加我嘅行動速度啦。二速啦，繼續上隻 R 卡神器卡奇啦，一樣啦，基本上萬魔法典係唔會離開佢嘅啦。最後啦，帶隻烈草啦，其實帶象啦，預防措施嚟嘅，確保你嘅主師唔好一下俾人打死。打落咧就同李可娜一樣咁易打啫。相比起客兒同埋煉獄樽，始終咧佢嘅傷害咧都唔係算好高。沙朗旁邊嗰兩束花咧，其實就會受到魂源控制嘅，所以卡奇嘅魂源啦，同埋拉條尼拉姆或者你嘅主師喺呢個副本繼續係非常之好用嘅，唔使咁大壓力啦。如果你真係未打得贏佢咧，等多幾日啦，刷到啲暴擊率啦、暴擊傷害嘅元氣咧，就其實非常之容易輕鬆過關嘅。跟住呢個陣去擺咧，其實呢個勝率都係非常之高啦，90%以上嘅勝率啦呢個。希望可以幫你輕鬆通過煉獄沙朗啦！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 channel 啦！如果打開你嘅小鈴鐺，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。下次見，拜拜。